真正可以行到最後嘅感情咧，唔係靠一個人咧卑微咁犧牲，而係咧兩個人真實咁樣睇到大家。你知唔知咧點解好多所謂嘅好嘅男仔、好嘅女仔，最後咧淨係收到朋友圈感謝，但係咧就俾人狠心咁樣拋棄？但係咧有啲咧一生咧都係缺點嘅人咧，反而咧當成寶咁樣。因為咧其實你一直咧都喺度咧賭氣咁樣去愛，你為咗唔鬧交咧，將所有嘅委屈咧吞晒落肚，你為咗咧令佢開心咧，假裝自己冇事，你以為咧呢個叫做懂事，但係心理學上邊嚟講咧，你喺度咧緊閉緊自己深度連接嘅通道。當一個人咧喺關係入邊咧唔敢做真實嘅自己，對方連接嘅咧只係一個虛假嘅殼。真正深度嘅連接咧係夠膽咧俾對方見到自己嘅唔完美。可以咧講我依家唔開心，你可唔可以咧攬一攬我，而唔係咧黑住面咧就講我冇事。當情緒咧可以流出嚟，當對方咧可以接住你嘅無助同埋失落，你哋之間咧先至可以咧有真正嘅安全感。呢一種感覺咧就係終於咧有人聽得明我講咩，亦都咧接得住我心裏面嘅重量。唔好再用懂事咧去殺死你哋嘅愛啦。如果你想拆解咧親密關係呢一個結，可以留言111做一個咧潛意識回話測試。